今日咧，我哋介紹一個咧座台式嘅我哋嘅手帶打印機。咁你見到呢部機咧好的式，其實個功能好大，因為呢個係工業級嘅手帶打印機嚟嘅。咁我先睇下佢入邊嘅內部結構啦。內部裏邊咧打開個呢度咧，就見到咧我哋嘅主體啦，就係我哋嘅打印機啦，同埋咧我哋嘅手帶。手帶咧可以係捲型嘅，咁咧就係方便佢入啦。咁我哋就示範啦。我先睇第一，我哋睇個打印睇下點嘅先。佢嘅結構呢一度咧就可以較個鬆緊啦，就係話我呢個尺寸有幾多咧？咁而家呢一個尺寸咧，我哋有幾隻都可以擺到落去嘅，就可以自己調校嘅。好啦，咁入邊咧我哋要有個自動有個對位啦，就個 remark 啦。咁好啦，我哋睇下點做咯。當你冚落去之後咧，其實咧你要呢度呢度有指示燈話俾你知，而家呢個正唔正常？咁好啦，我哋擺入去啦。當你擺入去咧，佢就自動上啦，咁已經搞掂噶咯。咁我哋而家試下打印咯。嗱，咁你會見到咧，我哋打印出嚟咧，佢係自動有埋設置功能嘅。咁呢個就我呢一條手帶咧就完美咁打印咗出嚟啦。所以其實呢部機咧，因為佢設計上咧係比較係工業級，係比較耐用嘅。所以你見到佢成部機雖然好的式，但係實際上咧佢功能好強大。你見到咧，我呢個係我用 die cast 呢個金屬啦，同埋呢個咧係不鏽鋼嘅。咁同佢所有咧，同埋咧我哋個頭咧都係比較耐用嘅頭嚟嘅。